中環遊 WWPKG 呈現一家漫遊。繼續翻嚟啦，我哋呢頭先就講完喺泰國曼谷有啲咩嘅小貼士俾大家啦。搭車記住唔好睇錶，要講定個價錢咁樣。咁你呢？你自己又會唔會話喂？其實我每次去到泰國有好多嘢都一定要去試，一定要去玩，一定要去食咁樣呢？哇！我呢啲啊，我每次去泰國，我一定要做咩呢？就真係要去做下 SPA 啊。Eric 爸爸做 SPA。Eric 爸爸做 SPA，揼下骨啊咁樣咯。咁我成件好似豬肉咁瞓喺豬肉台上邊，一張豬肉台上邊就俾個泰國靚女咁樣揼。反而唔係，我淨係想講，我哋通常去做 SPA 呢，我就唔會用啲真係靚女嘅。講真嘅，係我哋用啲好傳統嗰啲大嬸水晶晶咯，因為嗰啲先夠力捧得起我呢，幫我咁樣揼骨啊，做一啲泰式按摩嘅姿勢啊咁樣，咁嗰啲係真係好正宗嘅，好舒服嘅，做完出嚟真係。嗱，呢個又係佢嘅小貼士，唔好揾啲好靚嘅。係啦，拎唔起㗎，真係要揾啲正常嗰啲泰國型大媽咧，就幫你咧就得啦，係啦，呢樣嘢係真係真嘅。嗱，講開又講咧，就係呢一個泰國曼谷咧，因為越嚟越多人去啦，其實佢哋嘅旅遊業咧都發展得非常之嘅多變，係咯，蓬勃同埋多變化，因為佢哋好依賴呢一樣嘢嘅時候，久不久都要有啲新嘢俾大家玩㗎嘛。佢直頭唔係久不久啊，每年咧，如果你細心啲或者你一個經常性去曼谷嘅朋友咧，你會發現咧，每一年佢哋都一定會有一紮新嘅酒店落成。講緊嘅新酒店唔係好似香港咁小貓3、4隻啊！我得閒喺香港仔整2棟，得閒喺西環整2棟。佢哋唔係㗎，佢真係集中翻晒喺Siam啊、水暖啊呢啲地方咧，一開就可以。咦？你突然間今年嚟同後年嚟點解多10棟8棟嘢嘅？係講每一個區喎。咁其實酒店又好，景點又好，餐廳都好，年年都不同嘅。當然啦，有新有舊，有啲可能會因為可能就係因為時代交替啦 close 咗，但係你每一次去發現都有多新嘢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嚟緊今年同舊年都開咗好多新嘅旅遊設施係咪叫？冇錯，講起一家大細咧，有一樣嘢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呢個咧就係用恐龍為主題嘅一個恐龍樂園喎。恐龍為主題嘅恐龍樂園啊？有咩玩㗎？恐龍星球樂園。有啲咩喺入邊玩？其實入邊咧，佢係分得好多唔同嘅設施嘅。講緊咧，其實有成8區咁多嘅。8個大區咁。8個大區，咁有7個區咧都係玩嘅。哦，咁你真係講嚟聽下，我唔知咩嚟嘅。嗱，因為佢分得好清楚，譬如有一區咧就專門係愛嚟做一啲嘅4D 活動。係。咁就係俾你去感受下成個恐龍嘅生態啦，佢喺唔同嘅環境嘅時候，究竟佢哋點樣生活啦？即係又係睇嗰啲 4D 電影咁樣，戴住個鏡咁樣。冇錯，咁佢又有一啲咧叫做密室逃脫嘅活動嘅，真係好似入咗去個森林度以後咧，你要喺限時之內咧離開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有恐龍追住你。呢啲咪就係你哋啲後生仔好中意玩嗰啲密室。係啊，我真係未玩過呢啲。但係你唔覺得好正咩？佢係一個大嘅樂園入邊玩喎。係，因為我平時聽香港嗰啲朋友係好得意喎，旺角一個 office 800、900尺都會玩到呢啲。咁如果你話講緊咁大嘅地方，有成我諗唔止幾千尺啦，過萬尺地方玩到啲密室逃脫，我諗都應該幾得意喎。佢仲有一啲園區，譬如有一個咧就專門係做一啲教育嘢嘅，咁就有好多嘅展品同展板就同你講啊，恐龍點嚟㗎？佢哋又點樣演變啊？究竟佢哋之後點解又會離開咗呢個地球啊？即係消滅咗啦，俾人，又或者係點解會絕種啊？等等，咁佢又會有一個教育性強啲嘅園區咁樣，即係分得好開，有唔同嘅玩還玩啦，教育性還教育性啦，同埋有啲係真係純影相嘅。佢咧就做咗一啲同真嘅恐龍比例咧，幾乎係一模一樣嘅。然後你就可以行埋去影相，全部都識喐㗎。咁呢個恐龍區本身會唔會喺市區入邊，定係又喺市郊度啊？其實呢一個恐龍區咧，都係可以搭到交通工具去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參加啲旅行團咧，其實好多都已經包埋㗎啦。哦，咁啊好方便。反而我哋去嗰個年代咧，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喺曼谷市市郊。嗱，你講緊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個人感覺啊，都幾熱下。係咪嗰啲騎象嗰啲啊？類似嗰啲騎象啦。老虎。30幾度帶你去一個其實嗰個佢話叫農場嘅，但係個農場光脫脫就冇乜草嘅，因為都熱到都冇乜草。你去過啦？
係啦，就係呢啲咯。就係騎象咯。騎象啦，餵羊仔啦，餵阿豬仔啦嗰啲咯。咁但係你諗下，30幾度烈日咧，樹都冇棵嘅喎，真係喺度曬。佢係咁叫你俾錢去摸老虎咯。啊，係啦。我好驚啊，其實。係啦，同埋有鱷魚摸下嘅，最尾有啲鱷魚。我諗起我打冷震啊！係啊，我真係即時打冷震。佢係咁話試下啦，try，no no no。嗱，所以其實如果你話有新有舊嘅，嗱，舊底嗰啲就係我頭先講嗰啲啦，即係30幾度去農場摸下綿羊啊，摸下呢啲啦。新嗰啲就可以去試下你嗰啲地方玩下。喂，啱啱同你講嗰個恐龍樂園咧，其實都有得騎恐龍㗎。騎恐龍定大象啊，大佬？恐龍啊！即係佢做咗一啲電子啲嘅，但係個外形係恐龍嘅，俾小朋友玩嗰啲。我見過喺商場，我女都試過坐過啲，即係好膠嗰啲款嗰啲，跟住坐喺上面嗰啲啊嘛。但係咧，據呢個報道咧，聽聞有啲朋友去完咧，佢就話咧，因為佢入邊嘅所有製作咧都係泰國。唔係啊，泰國出品啊，係我以為荷里活添。喂啊，真係泰國做本土嘢嚟嘅，咁佢哋做得好精細、好靚嘅，咁你個感覺就真係覺得佢象真度好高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去睇下喎。咁可以試下帶啲細路仔去喎。係啊，小朋友就可以上去，然後騎一圈，然後好開心，哇！同恐龍影相啊！即係如果唔想騎象，就可以騎恐龍啊。反而嗱，我自己推介啲咩咧？我每次都係推介食啦，你都知我實食多啦。去到泰國。咁除咗食即係嗱，佢頭先講啦，除咗真係食泰國菜啦，甚至乎之前都有啲朋友咧，有一排咧好趨之若鶩咧，走去唐人街咧食咩咧？食翅，因為佢真係好平啦。嗰緊大家其實好多去過泰國嘅都知，唐人街入邊有2間餐館，香港都有嘅。阿乜哥鮑魚嗰啲咧，阿乜哥啦，阿乜哥整個鮑魚嗰啲分店咧，你喺香港食一個 set 咧，講緊係差唔多成千蚊噶嘛。有鮑魚有雞腳有乜噶嘛，但係其實咧喺泰國咧3嚿水都唔使落樓啊嘛，咁所以咧直頭有啲朋友咧犀利到咩咧，嗌2個 set，直頭係真係魚翅朗口攞嚟，真係魚翅朗口咁食，2、3碗咁去啦，咁但係嗱呢期呢啲都渣咗啦，都冇乜人去魚翅朗口啦，多人做啲咩咧？除咗食泰國嘢，除咗食頭先講嗰啲魚翅朗口之外咧，法國菜真係最呢2-3年法國菜同日本菜咧喺 Bangkok 咧。真係除咗開到成行成市之外咧，個價錢又平，仲有咩咧？嗰個水準咧拍得住，真係你以為自己喺東京或者巴黎食嘅，因為唔知點解，可能佢哋對最呢近2-3年咧，外國遊客多咗啦，佢哋泰國本身嘅日本餐廳或者係法國餐廳咧，喺泰國當地攞嘅米芝蓮嘅級數咧，都好多餐廳攞晒㗎。但係佢哋講緊個價錢咧，你就算食一餐夜晚，平時係講緊食成1000蚊港幣嘅，你喺泰國食咧5嚿水，800蚊、700蚊都已經落到樓，所以其實爭咗成1/3價錢㗎係。我覺得咧泰國真係實在變得好快，係啊，因為早2年啦，我啲朋友去泰國咧係去啲5星級酒店搞嘅一啲烹飪堂，唔係啊，去上烹飪堂啊，因為佢哋學你話齋有好多嘅星級廚師啊，又或者係一啲比較高級嘅酒店咧，佢哋係會搞呢一啲煮泰國地道菜嘅興趣班啦，咁就係俾大家放假過去玩嘅。咁而家你講緊已經係另一件事啦，唔單止去玩啊，或者去學煮嘢食，甚至係因為佢哋直頭喺嗰邊開晒呢啲咁樣嘅餐廳。係啊，講緊係真係有升級，唔止係講緊米芝蓮1星嘅，講緊好多餐廳其實3星好有質素，但係其實你講緊成件事就係，哇，平1/3價錢，甚至乎有啲同香港比同一個集團同一間餐廳平1/2，所以有個小 tips俾大家，如果你其實嚟緊真係要去泰國玩，而又想試一啲高消費高檔嘅一啲餐飲咧，你哋最緊要咧喺 before 出發之前咧，一定要揾晒所有嘅資料，然後咧真係要喺香港打定電話。佢哋去到 book 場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嗰啲餐廳其實日日都爆棚嘅。講緊有啲貴少少嘅餐廳咧，係講緊半年前需要訂位㗎啦。半年前啊，講緊真係。咁其實同你真係去買機票冇分別㗎。頭先我哋講，你真係去到法國食嗰啲都係要咁。係冇錯，半年前到。咁同埋都係一樣啦。佢哋嗰啲 dress code 咧，一定都要着翻 formal 嘅。大佬，即係大家唔好千祈話，喂，我着住對人字拖。即係着翻有領衫，着翻皮鞋長褲。但係你去泰國都係帶一對人字拖。係啦，你千祈唔好着人字拖短褲去翻嗰啲地方食飯，即係我好想提大家，因為成日好多去到就算 book 好台之後，原來發覺自己啲衫衣着唔俾入咯，唔俾入，咁就變咗嘥咗嗰個 booking 咯。咁所以我都想提一提大家，就係當大家訂呢啲高消費餐廳嘅時候，麻煩大家當喺香港食飯，着翻靚仔啲。
嗱，你講完高消費啦，但係我一開始都有講嘅，就係去到泰國，你係盡量想地道啲，我要同泰國人一樣去佢哋玩嘅地方，因為佢哋啲嘢食又好食啦，佢哋做嘅嘢又靚啦，即係嗰啲本土嘅產品啦，所以咧有一個地方一定去嘅。邊個地方？夜市或者市集咯。哦，夜市係啊，夜市市集嗱，以前啲香港人去夜市。乜啲香港人咧？你自己唔去嘅。即係以前大家香港人啦，平時夜市通常去邊度咧？去晒 M 入邊啦。佢附近有個好大嘅一個廉價夜市啦。冇錯。咁其實入邊咧，大部分我反而覺得咧，我以前帶團又好，自己去都好咧，啲客啊或者自己咧，未必喺入邊買嘢嘅，最多係買啲咩咧？就我哋男士咧，就買嗰啲咧，200匹已經有3件4件，講緊20蚊都唔使嗰啲咧底衫。我哋女仔咧係買 T 恤，係啦，買啲其實全部都買 T 恤嘅，但係一啲好靚嘅 T 恤嚟嘅。好靚啊，因為佢哋印晒字啊，或者係真係佢哋嗰度先有嘅一啲款。尤其是嗰啲咩咧，泰文汽水牌子嗰啲衫啊，好多㗎。我嗰陣時係買 slogan T 喎。哦，你買 slogan T 即係 I am beautiful 嗰啲。我唔係啊，我係買住一件7字牌嗰啲飲品咧，有個 Fido Doodoo 嗰啲咧，Fido Doodoo 嗰啲相。係啦，我幾老土啊，係 Fido Doodoo 嗰個年代嗰啲衫。唔好話俾人聽啦。係啦，嗱，反而我調翻轉嗰啲咧，佢哋淨係賣嗰啲衫嘅啫。但係其實入邊咧，我正想講啦，其實全部大家都係仍然係以食為主嘅。入到去食咩咧？海南雞飯啦，唔污糟都唔食嘅魚蛋粉啦，係唔污糟都唔食喎，真係唔污糟都唔食喎，係啦，食冰啦。但係你見到譬如頭先我講嗱，突然間勾起我啲印象，唔污糟都唔食魚蛋粉。我哋以香港嘅準則嚟講，都真係幾污糟嘅，即係佢污糟過啲大排檔。但係咧，嗰啲味道咧，你去邊間幫襯都食唔到。唔好味係咪？係啦，唔污糟都唔食，所以就係話。仲有一樣我好中意嘅，就係芒果糯米飯咯。我去到先食㗎咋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個味又係唔同啲㗎。但係你講唔出究竟佢加咗啲乜嘢落去啊嘛。係啊，總之就係。唔識講啦，總之就係佢溝出嚟嘅嘢，你喺九龍城食唔到啦，最出名嗰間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去到咧，就會特登揾呢個嚟食嘅。仲有啲咩咧？行夜市又好，行市集都好，啲香港人即係大家香港人會買咩咧？反而就係買好多嗱，而家呢1-2年香港反而多咗地方有得賣，但係之前冇嘅，好多嗰啲杯麵啊、即食麵啊。煮飯用嘅食材啊，好多嘢㗎。佢哋基本上可能係臨走前嘅1日2日先特登行去市集食品嗰邊嗰個 area 嗰度買。咁仲有啲咩咧？仲有一樣嘢就係買泰國類型嘅家私啊，啲東南亞嘅家私啊、家品啊，好多人都係特登去嗰邊買嘢㗎。呢個我聽過。係啊。因為咧泰國而家因為佢哋有一個 area 咧，即係有個區域專係做家品展覽，同埋甚至係嗰邊咧已經有好多廠搬咗過去。係啊。咁所以好多高級嘅品牌，甚至係一啲自家品牌咧，都決定要喺泰國或甚至喺曼谷呢啲地區咧就做設廠啦。咁所以你喺嗰度係會揾到好多特色嘅家具。總之你買乜嘢，其實喺市集甚至乎佢哋當地買咧，都買到一啲好 Oriental feel 啦，東方色彩嘅物體啦。同埋最緊要係佢哋全部都係 Made in Thailand。係啦。泰國出品。仲有價廉物美。係啦，哇！我哋講到停唔到，不如下個禮拜繼續去泰國啦。冇錯，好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同大家去完曼谷啦。下個禮拜咧，我阿嬌同埋咧 Eric 爸爸都會繼續同大家喺呢一個環節入邊咧去泰國啊。所以如果你想知道仲有啲咩好玩好食嘅話咧，就繼續留意住我哋啦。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一家漫遊係由中環遊 WWPKG 贊助播出。